就去澳門專程嘅電影院咧睇咗咧呢個《夜王》。你睇咗呢部電影未啊？哇！睇完之後就係一個字，爽啊！咁啊，好耐都冇睇過呢一部咧咁純粹嘅粵語嘅港片喜劇㗎啦。其實佢亦都冇咩大場面啊，冇啲咩大製作啊，冇嗰啲乜鬼嘅驚心動魄嘅情節啊，冇咩大明星喺裏邊，無非咧就係演兩個咧呢個開夜總會嘅人物啦，就係黃子華演嘅呢個歡哥，同埋咧就係鄭秀文演嘅 V 姐同一班坐台小姐啊，佢哋所發生嘅一啲故事嘅啫。咁但係佢感動人嘅地方咧就係咩咧？演繹咗一啲小人物喺艱難時勢裏邊嘅相互支撐啊，同埋演繹咗一個好純真嘅一種人與人之間嘅情與義啊。咁大家覺得就係話，一部咁正能量嘅電影啊，點解你一定要去澳門睇呢？咁你有所不知啊。其實呢，我哋喺內地睇到呢個呢，一定係精華版嚟㗎啦，即係刪減過嘅。佢冇辦法㗎嚇，呢裏邊呢就有好多嘅情節啊，有好多嘅呢個台詞啊，都係好露骨啊，比較赤裸裸啊，或者係鹹鹹濕濕咁樣啦，但係有少少色情喺裏邊嘅。咁但係呢，呢啲如果你刪咗嘅話呢，佢就唔真實㗎啦。佢正係因為有呢啲嘢呢，你感覺到佢係好符合香港夜場嗰種煙火氣嘅，佢係好真實嘅。譬如話呢，就阿鄭秀文話黃子華呢份人呢，就係鳩硬心軟，哇！佢嘅嘢一講出嚟嘅時候，笑到我睇到電影院隔離左右啲靚女個個揞住佢嘴咁樣啊，有啲唔好意思，有啲怕醜，但係覺得會心一笑。我隔離我老婆坐喺度呢，又係斜眼望住我笑啊！呢啲咪電影俾到我哋嘅共鳴感咯。咁仲有裏邊有個角色啊，土地扮一個嗰啲猥瑣男去夜總會，嘭一聲坐低就嗌人哋啲坐低小姐冚撚咁，嗰段就係好好笑嘅啊！咁呢啲我相信呢，喺內地嘅啲版本裏邊呢，一定係剪咗去㗎啦。呢樣嘢呢，我哋都要理解啊。政府方面呢，佢對呢個輿論嘅嗰個尺度嘅把控呢，肯定係有佢嘅尺度喺裏邊嘅。咁冇辦法嘅我哋只能去接受。咁如果你想睇地地道道原汁原味嘅話呢，你就要去香港、澳門睇咯嚇。咁我哋廣東呢邊嘅朋友其實都好幸福㗎啦，因為呢部電影喺內地上映嘅時候呢，最早呢喺呢個春節檔呢，佢哋就喺廣東同埋廣西兩地演嘅啫。按照片方嘅嗰個講法呢，就係原汁原味留俾懂的人咁，即係意思即係話呢，我呢部片呢係冇呢個普語嘅配音嘅你睇得懂就睇，睇唔懂呢就出唔口轉咗啦，都冇計啦咁。所以呢啲兩廣嘅朋友一睇完之後，哇喺啲社交平台猛講話正啊，呢部嘢好睇啊咁外省啲朋友睇完之後就個個都覺得，究竟點解佢正呢？好喺邊度呢？但係佢冇得睇喎，咁啊於是乎呢，坐高鐵嚟廣東睇咁而廣東嘅朋友呢，又去香港、澳門睇，呢個就係一個咁樣嘅循環啦。但係呢，講真啦，呢部電影呢，佢最有特點嘅地方就係黃子華嘅棟篤笑啦，咁就係裏邊嘅一啲表達呢，即係俾你感覺到呢，真係非常之好笑嘅。講真啦，呢部電影你將佢呢變成咗普語嘅配音呢，就一定唔好笑嘅。你冇咗嗰種原汁原味嘅味道翻譯過嚟嘅笑話呢，就唔好笑嘅。我哋廣東人睇或者係粵語地區嘅人睇呢，就係睇自己嘅故事，所以大家都會有一種嘅共鳴喺裏邊嘅。譬如話去呢啲夜總會呢，講真啦，上咗年紀嘅男士們，有邊個冇去過㗎？係嘛？我都去過啦，係嘛？但係正如黃子華喺戲裏邊嘅台詞所講嘅，佢話男人嚟呢啲地方並唔係鹹濕。唔係好色，佢為咗尋求一份尊重，因為隔離有咁多靚女，一個咁高尚嘅地方咁靚嘅裝修嘅地方，大家都圍住你轉，個個叫你歌前歌後，佢平時得唔到嘅一份尊重喺度完全體現晒，其實都係咁樣嘅啫嘛。咁所以呢，佢係講出咗好多男士們嘅心聲。呢部電影呢，除咗黃子華同埋鄭秀文演得好之外呢，嗰班演坐台小姐嘅演員又都係一流，真係演得入木三分而且呢，佢哋個個都係有前有後，
好靚女嘅，所以為成部片咧增色不少。子華喺個戲裏邊有一句好經典嘅台詞啊，重複咗幾次嘅就係、做人最緊要係開心啊！我亦都好認同呢句嘢，所以咧成個片咧就喺呢個春節檔裏面咧喺個口碑上邊係排第一嘅，票房唔知係咪第一啊？我唔知，但係咧我就建議大家咧去睇睇啊！如果大家想睇到咧就係、純粹嘅地地道道原汁原味嘅原版咧，行遠兩步啦，冇問題嘅。睇完之後你保證話佢好睇嘅呢部戲。keep 住係秘密咪算咯。兩位老闆，我青春可人、聰明伶俐、話頭醒尾、職場表演、椎間盤突出同埋徒手伸衰竭。衰咗。你有咩缺點啊？缺點又唔係話冇嘅，最衰就係零死角咯。就係因為呢樣，所以我都搞得有少少抑鬱咯。hold 住個抑鬱，你係真係冇錯，你係萬年難得一見嘅病人嚟嘅，幾時可以返工？啊